好啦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哋睇下麥子嘅新皮膚迪迦奧特曼，體驗下睇個皮膚有咩特別之處。即刻嚟咗一個搞笑嘅配音。上邊一提麥子係黑製蘭㗎，鍾意玩麥子嘅兄弟們呢，就可以用嚟黑一手蘭。點解話佢係黑製蘭呢？二技能一中到一技能再加大招，蘭根本就走唔甩，打斷嘅話。好啦，升到去15級先，加啲經濟俾對面。乜都夠晒，子工具人嚟唔使嘅。首先睇下行路動作先咯。哇 very interesting 啊，真係好搞笑，好笑啊！哇，好可愛啊！哇，太有型啦！其實一啲都唔係好有型，我覺得。講真，一啲都唔有型。哇，好鬼傻瓜咯！好，做乜開大佢？都咪人嚟？係啊，感覺一啲都唔好打。究竟點解我朋友會買呢個皮膚咧？幾好睇啊！首先又好傻，幫你加速下。A，俾前排兵擋咗，好嘈啊！真係個二技能唔係講笑，我朋友都話好嘈。哇！太有型啦！睇到佢草滿被動嘅時候，就有個橙紅色嘅波。咁好啦，我哋最後睇埋會先得下。哇！經典對戰場面。top， 哎呀！反殺可以。好啦，今日影片到呢度，拜拜。